各位網友，大家好，我係叻仔。今集咧就唔煮飯仔啦，今集咧就同大家一齊開下箱啦，輕輕鬆鬆咁介紹下我今次嚟到呢一個淘寶開箱嘅呢個闊木砧板啊。咁呢啲全部都係來佬嘢，邊度來佬咧？當然就係我哋偉大嘅祖國啦。咁我哋先介紹下呢個闊木先。闊木嘅砧板嗱，首先咧我哋先拆咗呢個包裝先啦。咁其實闊木咧，我哋多數都會喺一啲比較上係高級些少嘅日菜要嚟做對客嘅餐台上面咧，就會見到佢嘅出現啦。咁啊，佢嘅好處係咩咧？其實我一拆咗呢個包裝咧，真係充滿驚喜。驚喜在咧，你會聞到好香好香嘅木香味啊，同埋咧最緊要我哋摸一摸佢。非常之咁平整。如果唔係一個件靚木嘅話咧，佢有時啲打磨功夫打磨得唔好咧，就會好鞋手嘅。咁呢啲咧，而家嘅國產咧，真係做得非常之咁成熟。咁我呢個厚度咧，就大概係2 cm 左右嘅厚度。咁買翻嚟大家關心嘅咧，就有價錢咧，就係大概300零蚊到啦，350蚊左右嘅。咁其實個牌子都喺度啦。係啦，咁我都好相信呢一間嘢啲質量嘅，因為我都有啲 catalog 送咗翻嚟嘅。咁呢啲就係日式嘅店鋪好中意用嘅一啲和具啦。闊木嘅好處就係抗菌能力咧，自帶咧就好好嘅。但係打理得唔好嘅話咧，就當然唔好。我哋一陣咧都會再去講下。咁其實我哋用佢咧，一嚟貪佢咧有抗菌啦，同埋咧其實佢係非常之咁輕身啦。最緊要一樣嘢咧就係切落去咧，我哋唔會話咁傷把刀嘅。點解咧？其實我哋砧板嘅木材咧有分啱唔啱你嘅用法啦。咁有啲可能好襟用嘅，好硬淨嘅，咁樣咧隨時就好傷把刀咯。而呢隻闊木嘅好處咧就係我哋用啲日式刀具咧，非常之咁鋒利啊，咁樣噶嘛。所以切落去嘅時候咧，如果我哋啲砧板咧係好硬淨嘅，例如係咩硬淨咧？我呢一塊呢一塊咧就冇咁拖埋去咧，啲聲咧都會唔同嘅。咁我粗粗地哼一哼俾大家睇。咁呢度咧已經係花咗啦。咁呢一塊我一陣先講。咁我哋咧嗱，呢塊就係我今次我自己最開心嘅一個砧板啦。好處就係輕身抗菌啦。咁另外打理方面咧都會有些少嘅技巧啦。同埋呢一塊木咧有分級數嘅，會有分原木啦或者係拼板。咁點先為之原木咧？你會見到佢，咦？全部啲紋咧都會接晒嘅，咁呢啲就係一件原木，咁價錢咧就會爭1/4到1/5咁上下，冇記錯。咁啊，大家可以諗下，究竟你要拼板啦定係原木？原木咧就會長久以嚟就會襟擺一啲嘅，咁拼板咧無論個顏色啊或者即係一節節嘅顏色咧都會爭少少啊。嗱，咁我哋一陣先再去講點樣去做一個好簡單嘅日常打理，因為都幾搞笑嘅，想同大家分享下。咁呢一塊又係乜嘢板乜嘢木咧？呢一塊係木定係竹咧？其實咧好明顯，你會見到佢啦。呢啲就叫做拼板啦，係一啲叫做我諗叫做都算係叫啲竹蔗啊、竹渣壓出嚟嘅一啲竹板啦。咁你見佢發晒光好得意嘅。咁呢啲咧係唔係咁適宜用嚟做砧板嘅？我特登咧就係貪佢呢一個原因嘅。佢會發晒光就係做咗一啲嘅立面啊咁樣樣。咁我要嚟做咩嘢咧？就係要嚟當住一個工作台啦。呢一塊都已經夠啦。咁個好處係咩咧？就係可以以防止一個不鏽鋼呢個星盤咧比較反光。其實我換呢兩塊砧板嘅目的咧，就係諗住拍啲嘢咧就會好睇啲咁俾大家睇。同埋最緊要呢一啲竹嘅材質咧，又係抗菌啦。加上我叫阿師傅咧就鋪咗一層呢啲咁嘅蠟嗰啲嘢喺度咧，保養能力咧就會更加好。但係就唔係咁適宜做砧板咯。而價錢咧相當之咁優惠啊！呢一塊嘢咁大塊嘅，估唔估到幾錢咧？58蚊人仔，兼埋運費啊嗰啲，我諗100蚊以內一定唔使噶啦，已經可以做到呢個效果。所以大家不妨考慮下佢嚟做一啲好簡單嘅一啲工作台板啊咁樣樣。咁啊厚度咧大概係都係掹住差唔多有2 cm 咁厚啊。咁啊抗菌性又 OK 啦。咁但係就唔係咁適宜做砧板嘅。呢個就非常之咁抵玩啦。
咁之後咧，我哋就試下呢兩個淘寶開箱啦。咁呢個咧就話要嚟拆呢個剝蒜皮嘅。咁好多時候咧，我想做一啲蒜子啊，即係原粒攞去炸咧，我就想成個試下睇出唔出到皮。咁佢個說明書咧就話淨係切咗嗰個頭咧就用得噶咯喎。咁呢個價錢咧就大概係5-6蚊咁上下啦。咁我希望佢得啦。嗱，咁嘅環境，我哋一齊試一試呢啲新科技啊！塞晒入去先，咁之後咧就試下咁樣去捽咯。咦，嗱呢次我覺得好似麻麻地喎，好似都係揾把刀壓佢好啲。如果逐粒搣嘅話咧，都好似得得地。咁啊，如果有機會喺淘寶見到咧，就自己可以考慮下試唔試玩佢啦。玩完個剝蒜衣神器，跟住我哋玩下呢一把磁吸嘅擦傷刀。咁買開淘寶嘅嘢咧，應該就有啲用啦。我特登買翻嚟要嚟做咩嘢咧？其實好多時候有啲尖頭嘅鉸剪咧，即係我哋去批完一啲嘅膠製品之後咧，黐咗陣膠啊，所以個刀鋒咧就比較難去循環再用。咁而呢一把刀咧有 double lock 啦，呢個就係個 lock 位，跟住咧仲要有個磁粒。要嚟可以磁埋牆啊嘛，磁喺啲雪櫃度啊，咪 very good 咯。咁個磁力效果係點樣樣咧？我呢度有一個不鏽鋼定鐵嗰啲嘢啦，都 OK 喎。咁啊唔係話太大力啦，咁都叫磁得到。咁同埋咧，佢個刀鋒咧有啲鋸齒啊。咁個鋸齒咧，我哋試一試佢睇下夠唔夠嚟去紙皮都可以做到呢個階段。咁你當佢係一個硬皮箱。咁呢一個鋸片睇嚟都唔錯喎。咁呢把刀賣緊幾錢咧？就好似6蚊定8蚊。咁你話我 double lock 完之後咧，仲有分3段嗰個長度。咁你用嘅時候，你咪唔使話直下用把鉸剪啊，又或者你一做完呢啲嘢一黐埋去，咁啊又可以擺喺雪櫃側邊，都幾 OK 喎。好似8蚊左右咯，不妨考慮下。玩完呢兩款嘢，大家有冇啲興趣去買佢咧？咁買佢嘅時候咧，嗱我就唔黐翻條 link 喺度啦。其實我俾翻2秒鐘時間你啦，你去 screen 咗呢個屏幕咧，你攞翻去淘寶嗰度去揾佢出嚟咧，就會方便好多啦。咁或者我俾個包裝你 ，1、2 2秒，咁大家咧 screen 咗咧就可以去揾下啦。咁啊另一樣嘢嗱，如果你有用開呢個台布咧，呢個非常之咁啱大家嘅，認唔認得佢啊？咁我呢個嘢我哋唔講住，一陣先再講呢個嘢，包你有排都唔使換㗎啦，包你慳到錢，一陣先再講。買咗一塊咁靚嘅闊木砧板翻嚟，如果打理得唔好嘅，佢就真係好快容易會發毛啊，或者係會變到去有啲紅色啊，總之會冇咗呢個咁靚嘅木紋顏色啦。嗱咁其實喺我哋日本菜咧個保養方法咧就有些少特別嘅。咁就不同於我哋呢一塊說明書啦。嗱，其實佢已經係寫到明咧點樣可以幫我哋預防啦。可能係加啲食用油啦，搞到佢就入唔到啲水分落去啦，咁就唔會話龜裂啦。咁啊，日子有功之後咧，就磨翻平佢啦。咁大致上咁。咁我哋喺職場上面又會點樣去打理呢啲闊木砧板咧？其實好簡單，我哋唔會話落油嘅。嗱，買到翻嚟，如果你塊砧板係唔係好滑手嘅，咁當然揾翻一啲400毫左右嘅高密度砂紙磨翻滑啲啦。咁第二步做咩咧？我哋要去將佢過一過水，洗走佢表面嘅塵埃先。咁我哋盡可能咧都兩邊洗翻走佢，咁令到佢咧啲邊位啊啲全部都俾佢受一受水。咁受水個好處咧就係俾佢吸收下一啲水氣啦。吸收咗水分嘅木砧板咧，你摸上手咧就會係比較絕手啲嘅。咁佢個好處就係嚟咗啦。咁無論我哋擺啲肉類啊、豬牛羊雞魚都好咧，放咗落去咧就冇咁容易跣啊嗰啲魚啊嗰啲嘢。但係唔好處咧，越係白色嘅砧板咧，就係越擔心嘅係紅肉。咁啊紅肉咧就好容易上色。咁所以咧好多時候我哋喺我哋吧台做嘢嘅時候咧，一見到啲吞拿魚啊、和牛啊啲嘢，我哋都會用翻一塊嘅
纖維板啊或者係膠板落去切咧，咁就可以做一個基本嘅保養呢塊砧板，俾佢去做一個更加乾淨企理嘅樣貌去對客啦。咁我哋濕完塊砧板咧，佢亦都好快咧會受到浸水落去啊。咁我哋新砧板咧，大概咧我哋去沖一沖水，大概2-3分鐘，等個面頭咧受咗一陣薄薄嘅水氣落去塊木砧板度先。咁目的咧就係保持一個些少嘅濕度，令到佢咧就唔會話咁容易龜裂啊。特別係一啲好乾燥嘅地方咧，木砧板最麻煩嘅就係會係龜裂啊嘛。咁我哋如果用原木嘅話咧，就冇咁容易發生呢啲狀況嘅。咁啊，如果你係用夾板，即係呢度，譬如呢度有4塊夾板嘅，咁其中有一塊特別係受到水嘅，咁佢咪會漲啲逼爆塊板啊，逼爆其他比較乾燥嘅板。所以要買嘅貴買平用，我哋不妨咧買翻塊原板，價錢咧爭1/3、1/4左右。咁我哋就學識咗呢個叫做貴買平用咯。做完一個表層嘅清潔同埋保濕之後咧，嗱我哋望一望張說明書先。咁何謂要加食用油落去咧？咁其實個意思咧都係俾你噴翻些少油，由得佢風乾一陣，等佢外表咧就索咗陣油落去，油封住啲水氣，唔咁容易入水，就冇咁容易發毛。個意思應該就係咁啦。但係喺我哋職場上咧，基本上我就做咗10零20年以嚟咧，都冇見過有師傅會喺塊砧板度上油嘅。咁只會我哋會用個打磨機磨翻走一啲嘅刀痕啊咁樣。咁同埋我哋日常點樣做咧？嗱，每一次我哋用砧板嘅時候咧，都必定會咁做嘅。咁啊，用翻一啲暖水啦，即係大概90度度，都唔係暖嘅熱水。每個朝頭早我哋會拖一拖水，做一個表層嘅高溫消毒啦，咁先繼續去做其他嘢。咁至於喂，我哋用完塊砧板咯喎，咁點樣去洗砧板咧？嗱，洗砧板真係要緊要啲啊！即刻嚟講下。洗木砧板有2樣嘅秘密武器，佢分別就係一支咁嘅嘢啦，同埋一把好粗用嘅一把菜刀又好，或者一個砧板刮。日常清洗木砧板分別咧就有一把渣嘅刀啦，同埋一啲嘅醋啦。咁醋有咩用咧？就係因為佢個酸鹼度夠酸性或者係夠鹼性咧，我哋都可以將佢一啲嘅細菌咧就係殺死嘅。咁同埋咧，我哋仲可以叫做洗完之後咧過一啲嘅熱水啦。即係其實你用90度嘅高溫水咧去拖落去就 OK 嘅啦。咁啊，同埋啦，我哋最緊要，如果我哋呢把嘢點樣用咧？好多時候我哋見到啲豬肉佬啊啲嘢就係用木砧板，都係咁樣去鏟翻走佢。但係一般嚟講，我哋日菜咧就唔會咁樣去做嘅。一般我哋都係揾翻啲醋啦，啲醋咧就會落翻一個支樽啦，咁樣叫做去肥一肥佢。咁點解唔可以用鹼液落去洗咧？其實最主要因為鹼液咧，佢會殺咗佢本身木本身嗰個抗菌能力啊，所以我哋就唔會用鹼嚟去洗嘅。咁你可能用個刷咧，就要嚟刷一啲嘅砧板嘅刀痕啊。咁我哋落翻噴少少醋落去，咁去擦手佢，咁已經可以做一個基本嘅殺菌消毒啦。咁啊，擦完醋之後咧，過完水之後咧，再用翻啲熱水去拖佢。咁我哋呢一個咧就係我哋每一日去處理呢塊咁靚闊木砧板嘅一個保養咯。咁我哋到最後係點樣咧？抹翻乾塊砧板先啊！抹到塊砧板可以算係冇任何水分嘅時候咧，咁我哋咪墊翻塊毛巾。最緊要就係啜得到台面嘅毛巾，唔好話太過殘嘅毛巾就 OK 啦。咁我哋咧多數都會凍翻塊砧板喺度啊。咁凍喺度嘅意思咧，就係令到佢咧會去風乾佢左右兩邊。咁每一日咧，我哋都係做一個凍砧板嘅動作，吹翻乾佢。咁啊，同埋啦，久而久之，如果你想做得更加之好嘅，側邊呢啲位咧，你可以噴翻些少油落去都 OK 嘅。咁但係我就唔會咁做咯。一般嚟講，咁你見呢啲如果有發毛嘅跡象，即係有少少黑嘅跡象咧，咁你揾翻啲砂紙磨翻佢啊，過翻水就 OK 嘅。所以呢個其實只要你日常有翻些少心機去打理佢，凍翻起砧板咧，唔俾佢養水喺裏邊咧，佢就唔會話發毛。而呢啲木最好嘅一樣嘢就係自帶一個抗菌嘅能力，同埋一樣嘢就有啲木香啦，又唔會話傷到你把鋒利嘅刀，磨刀嘅次數咧亦都會相對減少嘅。咁啊，今次呢個闊木嘅日常打理就已經講完，咁啊就講埋我哋頭先嗰個 bonus，就係必定可以慳到錢嘅一個工具啦。最後一樣必定可以幫大家慳唔少嘅一個小工具咧，
真係非常之咁有用。即刻咧我就攞齊架撐示範一次點樣用呢一嚿嘢俾大家睇先嗱。咁其實我呢度有兩隻款嘅，一隻咧就係葉仔啦，一隻有隻根叉啦。咁其實仲有好多款嘅嗱，俾翻個 shop 俾大家啊。咁你一陣攞去 screen 一 screen 個頭咧，睇下去淘寶度 search 啦。呢個嘢都唔係平啦。咁大家估唔估到佢係咩啊？佢就係一個台布夾啦，不鏽鋼嘅。咁啊，首先我哋準備翻塊砧板，當佢呢一個係一張台啦。咁啊，加翻一張我哋平時用嘅台布啦。嗱，咁啊，平時台布點樣去紮咧？咪一條揾隻夾仔夾住側邊，唔好俾風吹咁就 OK 啦。咁我哋首先呢度張台擺到係咁樣樣，咁啊，奇蹟又再一次出現啦，係咪好爽啊？咁我後邊咧有把風扇喺度吹緊嘅，喺廚房有啲熱啦。咁你咁樣樣夾住佢，係咪好方便啊？即係難聽啲講，我哋香咗呢啲咁嘅不鏽鋼呢啲夾仔，都唔知幾時先會爛。佢好陰柔嘅啫喎，到嚟幾靚。所以有時淘寶真係幫我哋好多啦。咁啊，大家一定要有興趣嘅自己去 screen 翻個樣出嚟。台布夾咁樣就可以揾到啦。咁啊，希望呢段片咧幫到大家有啲日常嘅特別啲嘅工具啦，又或者有啲好多餘嘅一啲日常嘅衞生啊、處理砧板嘅嘢，可以幫到大家應對住日後每一日我哋都要去應對嘅一啲家庭瑣事啦。咁如果你都中意今集呢條開箱片啦，或者呢啲日常工具開箱嘅話咧，就記得俾個 like。分享埋俾朋友，咁大家有啲時候咧，我哋除咗可以煮餸、食飯、飲湯之外咧，仲有啲日常瑣事咧可以介紹翻俾大家。咁下一集我哋繼續一齊煮、一齊開箱啦！我哋下條片再見，拜拜。